晚报》逢星期一至五六点至八点，主持啤李林康正，同你分析时事，狂追猛打。理论上我都不相信每一位两买的有网友话会应啦，我不知道回应啦。如果不是的，喂，如果你冇买到个位，你咁捻大声，你真的不怕丑噶？吓，同埋真系屌啊呢啲！屌你老味，老实讲啦，其实我把口系咁嘅，我真系成日呢啲嘢我真系忍嘅，唉，真系屌你老味。我同你相唔相反，我见到忍唔到咯。唔系，我唔会，我唔系，我唔会，我唔会让位俾佢。但系咧，但真系屌嗌交咯。屌啊！但系咧，我有好多时咧，即系我其实我系成日想做好人嘅，即系譬如我换衫咁样，买件衫烂咗，我真系唔会屌你朝头早去嘅，我一定系下昼等人哋做旺咗个场啊，然后唔好意思，我想明明系我有道理都系咁讲嘅，但係你話呢啲咁嘅人咧冇啦，屌你老母閪，一定羞辱佢添啊！羞辱啊！仲要喺仔女面前度羞辱佢啊！喂，小朋友啊，你老母咁撚閪嘅，屌你老母！佢平時唔係啊，咁佢中學生嘅小朋友嚟講，佢平時都咁撚閪啊！生乾啊嘛，即係陰公啊！屌你老母，你哋咧臭硬出臭草啊！屌你老母閪，唔幫有運行啊！一定羞辱到佢盡啊！跟住我話俾你聽啊，我試過咁樣鬧啲即係女人細路啊！我老公都唔出聲，幾撚冚家產！我話你，跟住我仲要鬧到，你睇你老公咁撚閪嘅，屌你老母！如果我老婆咁樣俾人屌，我啲細路咁樣俾人辱，我屌你老母！就算唔夠打，打住先啦，起碼出嚟屌你老母，屌鳩我老母啦，戇鳩鳩，屌你老母！呢一家都係冚家產嚟噶啦！哇，幾撚個老公同老婆話啲面，個老婆梗係鬼殺咁嘈啦，我唔會打佢啊嘛！個老公塊面又青又紅，屌你老母閪！即係後來我發覺，喂，似乎真係佢哋翻屋企都唔知點樣算，就開始少啲咁鬧到咁盡啦啊！好啦，嗱呢一個咧。七秦漢七十歲了，七十四歲，咁但係佢要求，真係好少見啊！要求法庭重判，俾埋刑期法庭，係咪真心悔意，定係覺得根本都冇面見人啦、啊？話説呢一個叫秦廣求嘅老翁，今年七十四歲，咁其實就唔係好老啦。今時今日，秦廣求咁似阿邊個咧？阿秦咩求咯？我唔同咁話明都係似啊！呢個叫做秦廣求 ，OK OK， 咁啊七十四歲，咁其實唔係大好多啊，大我十七八年，即係十七八年後我七十四歲，唔好以為十七八年啊。好啦，佢由2005年開始，即係講十九年前啦。咁啊嗰陣時十九年前七五啊五歲喎，後生我而家喎，即係涉嫌藉詞話要玩吉雞雞嘅遊戲。真係仆街！吉雞雞，多次性侵外遇女友嘅年幼女兒，即係佢有條女，佢外遇有條女，即係佢結咗婚啦。包括強姦同埋摸佢個私處，又要求個女童同佢口交。佢琴日喺高等法院承認強姦、非禮等等六條罪名。法庭下令被告還押到9月20日聽取求情同埋判刑。哇！兩個月，不過有排坐啦，冇所謂啦。期間要為被告索取心理報告，了解佢嘅重犯機會。秦廣求今年74歲，退咗休，承認兩項強姦，兩項向16歲兒童以下兒童作出猥褻行為同埋兩項非禮罪。同意案情就係話，女事主阿 X 喺深圳出世，同阿媽阿 Y 喺深圳做嘢。OK 明啦 ，OK。佢老豆咧就喺香港做嘢，哦，港男喺深圳娶條女，即係話溝條女生個 B， 就掟個老婆同個女喺深圳度住，呢啲好典型啦，好 typical 嘅香港個案。OK， 2004年，20年前嗰陣時咧，阿秦廣求阿求哥咧就54歲，以54歲嚟講，差唔多都正當成年㗎。OK， 好啦，佢就同。呢、这、一個阿 Y 咧就同被告已發展婚外情喎，即係你有老公喺香港，我有老婆喺香港嘅婚外情。OK， 被告咧仲搬到阿 Y 屋企附近度住，而且咧佢有陣時會代阿 Y 照顧阿 X 嘅。啊，咁都真係好合理嘅，有陣時真係自己條女或者細路女咁得意，咁你幫手照顧睇下佢都唔奇嘅。好啦，但係大約喺阿 X 4歲開始，4歲。4 years old， 屌你老味！黐撚線，咁撚樣4歲 ，OK。被告咧就成日摸阿 X 個波，我都唔用波嚟形容啦，個胸啦應該咁講，同埋個陰部，而且咧
還要求呢一個四歲的 X 咧同佢口交，即係含撚，仲未夠，佢仲將震彈，大家知唔知咩震彈啊？嗰啲啊，屌你通常咧，屌你兩尾有條線嘅線控啊，嚇！其實震彈就應該可以技術上就好容易出到遙控嘅，但係遙控咧有條線啊，安全啲，有咩唔對路你掹開出嚟啊嘛。如果你係遙控冇線咧，佢真係入撚咗去喎。不過其實咧唔係唔夠力，你咧、那個陰部啊，我唔知道大家有冇用，即係好多女仔唔中意啊，有冇去刮佢嗰個習慣啊？其實好少地方嘅咋，即係好其實。你不會話揾唔即係攞唔翻出嚟嘅，啊！屌你！喂，嗰日你講完之後咧，我啲網友即刻 send 咗俾我啊，頭交啊，係頭交啊，即係揾個頭交個閪度啊，嗰個閪係咪假閪嚟㗎？專登做咗。全民智者，屌你老母！嗰撚一個頭唔係細喎，仲我啲咁撚大個頭喎，屌你老母！佢仲可以咧闊到咁撚樣喎，佢唔係話好辛苦地啊啊啊啊！嗰種佢直情可以，嗯，屌！如果你咁撚樣嘅喎，好啦。求教，佢仲擺埋震彈落，喂，呢、這個四五歲嘅喎，黐線，落阿 X 音部，阿 X 術喺2005年，被告要求同佢一齊睇兩套色情影片，跟住咧，就要求阿 X 好似啲女演員咁樣，你好似姐姐咁，喂，幫叔叔食雞雞啊 ，OK， 好啦，仲話。你係唔係咁曳唔聽爹哋話嗱？點解叫爹哋咧？應該就係嗰個阿 Y 喺香港，即係佢個生父啊，好少翻去，好疏忽。而佢又代佢照顧，即係代阿 Y 照顧個女。嗰陣時已經咧用爹哋女女嚟稱呼啦。你係咪咁曳啊？唔聽爹哋話，食啦含啦咁樣喎、啊。喂，被告跟住其後仲要求 X 咧喺牀上面玩吉雞雞遊戲啊！咩叫吉吉雞啊？即係咁樣咯，然後就真係強姦咗，屌你老母閪！阿 X 將陽具插入阿 X 嘅陰道，好啦，到到阿 X 六歲嘅時候啦，兩年後，被告同佢沖涼期間咧，屌你咩？將一個圓圈嘅嘢有條線嘅塞入佢陰道，跟住佢問被告係咩嚟嘅？呢、這個蛋蛋好好玩嘅，仲要屌開就係震鳩佢。到七歲嘅時候咧 ，X 咧就一家咧嚟香港定居啦。啊，被告一樣跟埋佢哋，屌你又喺香港，因為香港人嚟噶嘛。嗯，就揾個近佢屋企嘅地方附近住。阿 X 話：佢每個禮拜六咧都會去被告屋企嘅，而每一次咧被告都會非禮或者強姦佢嘅。哇！六歲可以經常性強姦噶啦，已經好咧。包括伸手入佢個校裙同埋底褲，指插佢個雞雞，被告亦都再要求玩吉雞雞遊戲，吉雞雞即係性交啦。案情話去到2022年 ，OK 嗱，2022年咧，哇，2005年到2022年，17年，2005年就4歲，2012年咧就14歲，2022年咧都喂，哇唔係喎，2005年就4歲。2015年就14歲，2022年都成20歲女嘅咯喎。阿 X 咧向佢生父揭露，佢俾被告性侵，話生父梗係屌你老母，我搞撚錯，就報警。被告被捕後，佢承認佢係有咁做，但佢已經深感後悔，覺得對唔住阿 X 同埋阿 Y 嗱。2022年即係兩年前，嗰陣時32歲啦。辯方即係被告啦，今日求情嘅時候咧，建議法庭將刑期定喺12年，認為咁樣足以反映被告嘅罪責啦。嗱，12年又唔係咁少，又唔係好少。咁老實講，佢呢一招啊，我諗我唔好用呢一招啦，因為其實我相信都係判咁上下嘅啫，因為都70幾歲。但如果我係法官，你咁撚串，屌你老母，我份你都撚埋啊！18年，屌你有冇量刑起點？見你有悔意。屌你老母閪！咁你加上屌你認罪，好啦，12年啦，屌你用咁樣嚟咯，就唔會一定唔會係12年做量刑起點咯、啊、如果唔係咁唔得，屌你老母，判佢30年28年，咁啊扣減你，因為點解要等佢要去死喺獄中啊？
係嘛？屌你等你出唔撚到嚟啊！屌你點能夠咁樣對一個靚妹咧？咪就係、是、啊！即係啊！而家佢唔知道有冇咩心理報告攞嚟睇啦，法官。喂，你個靚妹好大影響喎、啊，成世人啱唔啱啊？喂，喺幾歲嘅時候，我當我最細嘅時候，唔識得四五歲，唔知咩事啊？大咗先都唔使大，好大，到八九歲、七八歲咧，已經知道哇、自己咁樣同人哋好唔同喎，咁樣俾人哋咁樣非禮喎、啊。屌你咪成個成長嘅過程，即係催熟咗佢啊！嗯，梗係唔撚得啦。好啦，內地計劃立法規管無人駕駛，加上百度旗下嘅全自動無人駕駛計程車蘿蔔快跑，咁啊喺商業模式獲初步成功啊，所以自己股價上升。但係今日內媒傳出嗱，內媒傳出啊，原來嗰個唔係無人駕駛嚟嘅，係遠端代駕，令到股價咧港股下跌咁講。遙控車啊，遠端代駕。嗱，即係遙控車咯。嗱，內地報道百度無人駕駛嘅實驗基地入邊咧。其實是有代駕員咧喺雲端代駕艙進行遠端實時控制，駕駛艙入邊咧，即係雲端嗰個駕駛艙入邊咧，有曬熒幕組去觀察汽車360度嘅狀況啦，亦都有方向盤啦，一樣啦，啊波棍啦，啊比油啊力嗰啲咁樣啊控制車輛，因此咧有話嗱、內地媒體唔係我講啊，蘿蔔快跑嘅全自動駕駛跑咧，其實咧唔係自動嘅，係代駕嚟嘅，好啦。百度嘅客服就話：其實唔係，大家唔好誤會，係為確保安全咧。我哋部分車輛咧會有安全隨行員，實行全自動駕駛就會有行車專員喺後台進行實時監控。如果架車出現未能解決問題，可以即時提供協助。OK， 嗱，大家睇你擺邊樣啦，我唔知。佢嘅意思就係即係話，其實都係自動駕駛嚟嘅，只不過咧有個。有個所謂嘅代駕員咧，夾撚住。如果有問題咧，佢即時去 pick up 咁。嗯。喂，咁如果係咁咧，咁屌你老母！你想唔想搞自動駕駛啊？大家明唔明啊？你有個人夾撚住我要，咁你有一百架車喺度，一百條友夾撚住，咁點解唔揸車咧？自己係嘛啊？好啦，不過嗱，交通部有個行規定啊，從事出租汽車嘅客運嘅全自動駕駛咧。可以用遠端安全員，而安全員嘅車輛比例不得低於1:3，即係話咧，不得低於1:3啊？係咪一個人睇三架車，定一個人不得低於喎、哦？不得低於即係話我可以睇八架、九架。嗱、我當係錯啦，當係不於不得高於啦。喂，咁你又係奇怪喎、哦？其實只要你多過一架咧，咁真係如果萬一有咩咧？如果萬一真有意外，我救得邊架？咪就係、是、啊！其實咧，我覺得咧，無人駕駛咧，然後又整話明無人駕駛，又整個咁樣係唔 make sense， 要走個咁樣嘅安全咩？極其量咧就係、是、你自己買架車，又或者你我唔知道無人的士將會發展成點啊？喺一啲情況底下，你可以即刻有一個掣鈕，即刻你 take over 咗嗰個無人駕駛，我自己揸。嗯。是咁嘅啫，如果唔係嘅，我無人駕駛又要揾人去及撚住，隨時你攞嘅，咁嗰個人都係人工嚟，咪即係司機咯，係、冇意思嘅、好啦，不過佢一定係快嘅。嗱，而家尤其是咧，因為佢話咧收費低，同埋驚危險，嗱驚危險就冇出啦，限出40至60公里，如果趕時間咧就唔好搭佢啦。嗯，哇，40至60公里，嗱你除咗啲咩咧？有啲人真係好唔～中意點講啊？好唔中意同人相處啊，密室咁樣咧，會搭咧，或者貪得意咧，我唔會搭咯。喂，你唔係高速得人40公里啊？咁佢話因為安全啊嘛，限速而家每小時40同60。我屌你老母！我唔會搭咯。好啦，較早時候啊嗱，我唔知大家有冇睇啦。呢個姓燕嘅女士，中國女子嚟噶，喺泰國失蹤多日，泰國警方咧就發現咗。人體殘骸啦，俾人分埋屍。OK， 咁今日呢個疑犯咧喺澳門度被捕，咁樣戇鳩流嘅呢疑犯。咁當然啦，你問我被捕啊，總係好事嚟嘅。咁喪心病狂。澳門媒體報道，30歲、4歲嘅男疑兇姓馬，
揸住中國護照，懷疑佢又喺犯案之後咧潛逃澳門，而且澳門亦都涉及一個巨額嘅詐騙案啊！警方喺7月12日，即係上個禮拜啦，氹仔客運碼頭截獲準備前往香港嘅呢個兇徒，喺佢身上面起回1500元嘅裝款，屌你老母1500元裝款，咁即係身上所有嘢都係裝款啦，當佢。澳門司警咧就琴日咧就將呢個馬某咧移交內地警方處理。嗱，澳門電台報導案情話，涉案嘅男子 ，OK 喺7月10日去澳門中區一間當鋪，利用冒牌手錶想當五皮嘢。店員發現手錶流嘢嚟嘅，懷疑受騙報案。屌你老尾閪，其實好少嘅喎，通常一發覺喂呢嘢，你唔收，就咁樣啦，睇到啊嘛，啊，淨係隻錶堅到屌咧，呃撚咗佢哋，即係嗰個頭位，然後後面啲人先睇到咧。好啦。司警之後咧，就喺氹仔客運碼頭截獲疑犯，就將佢送檢。好啦，然後就證明咗，咦，原來佢就係、是，你冇大陸通知我哋嗰個喎。嗱，應該係咁。大陸通知咗澳門司警，話要通緝呢條友。嗯。呢條友咧拎只錶嚟，我唔理佢堅定流，其實就一定咧有埋身份證我一睇咧，或者知道佢咧，就已經通知警方。喂，好似呢條友鋪頭喎。嗯。咁所以警察先能夠喺嗰、那個即係客運碼頭截停佢嘅。嗱，報道話澳門司警咧收到內地警方通報，喺泰國涉嫌殺害一名內地女子嘅疑犯咧，可能藏身喺澳門。經調查同埋身份資料核對之後咧，證實為涉案男子，就所以要移交佢翻大陸啦。嗱，佢早前報道曼谷警察廳副指揮官公布咗案件嘅最新進展。嗱，其實咧，我哋個 AI 一陣我先講啊。呢啲咁嘅新聞，我撳個掣咧，成段新聞咧就可以入咗我會創造嗰、那個嗰樣嘢度，而且用我嘅口語化，用我嘅表情，用我嘅語氣做一條分零鐘嘅短片。哇！咁我哋周圍 share， 一日我哋出幾十條片，屌你老母閪 ！Whole IG 啊、Facebook 啊、YouTube 啊都充滿住我哋嘅片，就咁不斷都有，一定要咁做啊，係嘛？即係屌你，所以大家一定要。報快啲報名啊！84810079啊！屌你老尾，我已經係第二班、三班、四班係咁爆啦。其實咧，講真啦，今次我搞咧，我真係點解我即係呼籲你哋要咩咧？我真係唔係賺咩錢喎。老實講，我一個賺你兩嚿水，一班都1600元，對我嚟講唔係話乜嘢，真唔係屎忽鬼。仲要我專登翻嚟開門又開燈俾你哋，我賺乜嘢？但係咧，我真係覺得咧，即使你唔能夠上完堂之後未能夠好純熟咁運用都好啦。你呢個 concept 對你真係無價，呢、這個呢一、這個唔係1380000，係138000都唔止啊！即係我認為係大開眼界嘅啊！好啦，即係你好簡單，我唔好話講拍調戲啦，我即刻我將條咁嘅片出嚟，因為我已經有個帽啊嘛。當然我要事前我可能做咗好多，即係拍定啲片，我關於我 baby 嘅片啊，動作啊，揀定後面嗰個佈景啊，唔同嘅佈景啦啊。喂，譬如將呢段新聞文字咁樣成段輸入去。今日嚟咯喎，特別新聞報告，今日澳門司警就即刻嚟噶咯喎，係嘛？係咪好好多啊？而且我哋當然係唔會一本正經啦，即係我哋係一本正經嘅，用翻我哋風格咯。好啦，嗱，早前報道話啊，泰國警察咧就話喂，公佈案件最新啊進展，排除咗勒索嘅動機。OK， 警方目前咧重點關注兩個人嘅動機，就是、感情衝突同埋盜竊財產嘅意圖。嗱、啊，早前有。報道話，燕女士嘅家屬曾經接收過陌生男子嘅電話勒索100000。不過 ，OK， 曼谷警方表示，同燕女士嘅家屬溝通過之後咧，發現之前嘅勒索電話入邊可能存在誤會。嗱，點解咧？可能有人阿燕女士屋企人，因為姓燕嘅人又唔多啦，即係個女咁失蹤過之後咧，有啲點講啊？屌你諗乜中瘟雞啊！屌你咪，所以喂你喺我度啊，都唔定嘅。好啦，燕女士嘅姐夫話 ，OK。疑犯護照顯示咧，佢出生地係安徽，但警方咧就話係江西。OK， 咁啊，之前咧屋企人未聽過呢一個人嘅情況，所以亦都唔知道佢個啊即係姨仔啦，同呢個被告嘅關係啊，亦都冇聽過阿燕女士嘅朋友提呢個人。嗱、啊，根據咧燕女士嘅好友介紹，即係呢個死者泰國嘅死者，燕女士咧之前喺馬來西亞一個人玩。玩完之後咧就入境泰國玩，但係6月30日之後咧就失聯啦。對方咧就話俾佢哋啲 friend 聽，7月2日去報吉嘅，但係冇出現過。OK，
嗱，此外咧，七月二號之後咧，燕女士再冇覆過自己任何信息，不過手機係仍然係 online 嘅。警方話：嗱，呢一個中國安徽籍嘅男子姓馬呢條友咧，就最大嘅嫌疑啦，因為 CCTV 係拍到呢個姓馬嘅人咧，同阿燕女士咧一齊拖手行嘅，所以起碼係熟人先啦。嗯、OK， 而佢呢個姓馬嘅人咧租嘅私家車咧，喺七月二號由曼谷去到呢個春武里府。七月三號咧凌晨咧就可以開到北柳府，而燕女士嘅手機信號咧最後一次出現咧就係七月三號凌晨4:58之後就再冇信號出現啦。好啦，警方咧喺佢呢個姓馬嘅人租嘅車同埋佢租嘅房入邊咧檢測出大量清洗過之後嘅血跡，咁、當然用一啲先進嘅機器啦，唔係用肉眼睇啦啊。而血跡咧亦都證實咗咧。後來即係後，因為後來揾到條屍啊，揾到啲即係屍體啊，係呢個燕女士嘅。嗱，根據泰國嘅海關記錄咧，呢、這個姓馬呢條粉腸咧，七月三號咧就退咗房，退埋車，就從呢個蘇曼拿普機場就飛咗離開咗泰國，跟住咧啊去到香港，好啦，而警方跟住香港就去咗澳門啦。警方泰國警方嘅話咧，七月四號燕女士嘅微信支付號咧。在澳門威尼斯喺支付號咧，就喺澳門威尼斯人酒店入邊買咗榴蓮同埋餃子添。泰國警方認為咧，疑犯極可能係喺七月三號凌晨，即係4:幾我話最後嘅信號咧，就懟冧咗呢個受害人，然後將佢分屍，跟住用黑色膠袋袋一個粉紅色嘅行李箱入邊，然後開車經過多個荒無人煙嘅地點，周圍逐件屍塊拋低，只腳嘅殘骸咧就是、一個茂密的森林包圍的池塘入邊，即係揾到只腳，咁亦都證明咗係呢個姓燕嘅女仔嘅。喂，咁啊，唔知咩事啦，係嘛？你話識人一個人去玩同條仔，結果屌你老母閪，係感情衝突又好，盜竊財產又好，可以咁殘忍落手殺人喎，攞埋啲卡周圍去用啊！咁我哋睇下最可惜嘅就係阿燕女士仲幾好樣嘅，我睇下相先。嗱，34歲係咪好靚？又唔算得，即係睇又真係唔知咁冤咯，死得！但係咧，都係我唔用 Itabo 啦，即係尊重死者，真係收息可餐嘅嚇。好再去嗱呢一個咧，嗱就是、平時生活照啦。好再行嗱呢一張咧就係、是、咧最後咧，即、就、係、是、我哋後面嗰張啊，就係、是、呢個姓馬前面呢、這個。同佢咧，應該係春武里府入邊咧，即係租車，即係嗰啲 CCTV 拍到嘅。喂，咁啊，翻到大陸又唔甩嘅呢條友啊，我翻嚟，咁啊有咩事搞到要殺人咧？嗱，好似最後呢單嘢都係啦，有咩事搞到咁大鑊咧？菲律賓有一個58歲嘅老公，同佢55歲嘅老婆行房。哇，50幾歐都仲有心有力喎，係啊，咪即係仲有興致啊？係啊，興致心力有嘅，興致啫。喺搏嘢嘅期間，屌你老母，竟然嗌咗另一個女人個名，你真係大撚我。OK， 我即刻咁貨啦，嗰下係屌你老母，要幻想第二條女先可以 high 到啦。唔係咁唔緊要啊。跟住咧，去到咁樣，當然屌你老母係爆發爭吵啦，嚇、啊！爆發爭吵咪就爆發爭吵。然後就各自入睡，點知個老婆越諗越唔諗諗，越諗越興，竟然喺廚房，大家諗到啦，攞咗一把25厘米嘅刀，屌你老母，直接就將佢老公連骨就哇哇公爺、啊、各位，我哋講過好多次關於呢啲案件，唉示範啦，嗱一條賓州，唉淋咧，你用鉸剪都唔容易剪，唔好話刀啦，硬都容易嘅。老公瞓著咗唔會硬噶嘛，佢肯定係咧。嗱，老公瞓著咗，要掹咯，掹起條鈎，屌你媽都，係啊，哇！屌你老母閪，直接將佢條賓州就割咗落嚟。老公痛到即時大嗌，附近鄰居聽見聲音即刻過嚟，諗住幫手啊。驚見床上大片血跡，即刻將傷者送到醫院。老婆冇諗住走，警員嚟到將佢拘捕。佢強調。屌你老母！我老公竟然嗌佢老情婦個名，唔係我嘅，係我係飲咗酒，但我知道自己做乜啊！佢話佢明明有錯，
佢唔應該試圖否認呢一點，即係老公撐啊嘛。誒、欸，咁你係你講喎，咩、啊、情況都要死撐？撐，其實都係要撐，但係佢嬲啊嬲住撐。冇條脷咯。啊，佢唔應該試圖講自己冇做錯任何事。咁啊，屌你有冇老婆？老實講啊，基本上一定係撐。嗯。但基本上我唔覺得點解你會嗌咗第二條女個名啊？屌你老母閪有冇咁戇鳩啊？唔係，同埋搏嘢點解會嗌名嘅？好撚少咯，係咯，所以咩事啊？咩事？咩事？你搏嘢咪搏嘢，咪咯。喂，唔係，有陣時咧，其實有陣時咁樣嘅，有陣時你會嗌啲名咧，唔係搏嘢啊，你唔係未代表掛住條女，有陣時真係咁撚衰咁撚巧喎，唔好講做嘢嘅時候啦，你咁撚巧有陣時就會嗌咗嘅喎，咁會唔會賴嘢咧？即係譬如我我真係好難舉例子嘅，即係有陣時係咪會即係譬如話我同我老婆喺屋企咁喎，譬如我突然間隨口做下嘢話，喂十三妹攞個咩俾我？你有冇試過咁樣類似？咁我同十三妹肯定冇嘢啦，係嘛？咁老婆都可能會諗多咗嘅喎。咁但係嗰啲你仲有得撐啊？你搏緊嘢。嗯。哇！做啦 ，Anita 你真係好撚正啊！黐人線。喂，咁我原來老婆叫 Macy 喎，屌你 Anita， 你仲要講喂 Anita 你真係好撚正。如果你話喂 Anita 點啊？聽日屌你老母，你係咪去啊？聽日交到個 proposal 俾我未啊？即係你咁樣咧，佢都當你戲法，即係半夢半醒啊，係嘛？咁但係你話係咪幾廿歲啊？係咪要切賓州咧？佢話警方到場咧，佢話佢唔應該講大話嚇，話自己冇做錯任何嘢。哇！呢、這個真係烈女啊！唔通佢承認你唔剪啊？警方其實老實講咁，離婚都唔使啦，幾廿歲。警方喺現場揾到佢條賓州，連同傷者一齊送院。當地報道話，雖然醫生嘗試重新為傷者接駁條賓州，但最終都失敗。哎呀！而該名傷者目前仍然喺醫院接受留醫，而犯案嘅女人咧，而家拘留喺呢個碧瑤市警察局。呢條罪咧可以判處12年到到40年嘅有期徒刑咁講，咁又何必咧？嗱，老實講，點解會搏唔到咧？我覺得係一樣嘢嘅啫，就係咧個刀口唔夠鋒利啊！嗯，屌你老母，係可能係咁啊，硬啊，要慢慢即係鋸啊，鋸條賓州啊！如果唔係咧，搏賓州唔係太難嘅，應該。但如果你講男人可以點樣？你嗌錯名嘅時候？冇啦，我唔知你出發，你有冇聽錯啊？點會冇可能啦、啊，老婆，我同你搏緊，你點會嗌第二個啊？你明唔明啊？你頭先嗌啊，屌你天霸，天霸乜撚嘢天霸啊？你係咪天啊？我係咪話天啊？咁撚正咁樣啊？死撐啦！至於你話跟住佢咁撚樣切賓州，你冇得計噶，有房嘅房，或者嗰晚老實講啊，其實都未必瞓得著啦，係嘛？好休息啦。